我整個短片嚟玩下啦。即係明明呢啲係 for 呢個即係嗰啲卡鋪玩搞比賽，跟住送嘅獎品呢，跟住 eBay 係買到嘅，係唔知即係啲鋪頭直接拿出嚟賣啊，定係叫咩啊？定係叫即係贏咗嗰個拿出嚟賣就唔知啦。咁就嗱開個咩出嚟啦？呢個 GG 兩條大，呢個 comment 嚟嘅，咁就呃咗錢啦。今日就係咁多。